好啦，今日我哋嚟到高山嘅酒店，依間叫做唔知 Hotel 亞灣唔知乜嘅酒店啦。咁原來咧都幾大間下喎。咁樣咧，我哋就訂咗間雙床房。咁間房都OK 啦，都唔算細啦。咁一入門口咧就係依個 area 啦，玄關位。玄關位咧就呢度有個架仔，咁唔知係做乜嘅。有盞燈，咁我哋就翻嚟啲嘢就擺低喺度啦。跟住咧就有塊全身鏡，咁呢邊咧就有個袋，個袋咧好靚喎。咁佢就係幫你拎啲衫落去浴場，二樓有個大浴場就浸浴嘅，係啦。咁有拖鞋啊、夾萬啊、衣架嗰啲啦，係啦。咁咧呢邊咧就有電視機，係啦。電視機放濕機，有張台，咁張台咧圓台嚟㗎，見唔到啊？都幾寬敞啦，呢度係咪？唔差。咁跟住咧就有咖啡啊、茶啊，即係正常嘅嘢啦，雪櫃啦，兩張床，咁兩張床都算寬敞啦，係啦。咁冷氣機啦，咁再嚟呢邊啦，再嚟呢邊咧就係廁所，係啦。今次個廁所終於唔臭啦，冇味啦，正正常常。同埋佢個白燈都幾好，我覺得係啦，幾舒服，係啦，咁樣暫時都覺得 OK 嘅，係啦。如果有啲咩唔滿意咧，或者要讚嘅地方咧，就再拍片再出聲。